商福與你飛越職場，同你飛越各行各業，同你一齊揾出72行嘅狀元，探索佢哋背後嘅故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商福與你飛越職場又同大家見面啦。咁我哋今年嘅新嘅一輯咧係講72行，行行出狀元。咁唔知你係邊個行業咧？咁我側邊兩位嘉賓咧，呢個行業咧就好特別嘅。咁佢哋係做媒體工作噶噃。咁我首先介紹佢哋先嚇。咁呢位係 Elda 你好。大家好。我係 Kathy， 係啊，大家好。咁Elda 同Kathy 咧都係我好朋友啦。咁佢哋做啲咩行業嘅咧？不如等佢哋講下咯。我哋咧係做一個福音傳媒工作嘅。我哋嘅公司係咪應該咁啊？我哋機構係叫做恩語之聲，係咪大家好熟悉咧嚇？咁但恩語之聲咧就我哋真係可能聽過。咁究竟係做啲乜嘢嘅咧？不如可唔可以介紹下？我哋恩語之聲咧係做一啲真人真事嘅生命故事。咁咧就當然啦，係一個尋找他鄉嘅華人嘅故事。咁喺邊度可以睇到㗎？咁我哋就會喺電視台啦，喺普通嘅媒體啦，即係大眾平台嘅電視台啦，同埋喺電台都會聽到我哋節目嘅。即係話咧，如果你有 TVB Anywhere 咧，你有福啦，撳入去你就可以睇到啲見證故事㗎咯噃。咁你哋個工作崗位咧，咁 Elda 你係喺裏邊係做邊個角色㗎？我自己咧就係人哋就叫我做 CEO 啦，咁我就好低微、好謙卑嘅，我係做執行總監啦，就負責做監製晒所有嘅節目。做 oversee 即係裏邊嘅所有工作啦。咁而 Kathy 咧，我個 title 係叫營運經理，其實係專注做 production。係咁就似乎咧係一個咧就 oversee 去統籌，一個咧就係後邊製作喎。咁我就想下之下咧就不為人知嘅事情啦。咁你哋嘅製作過程裏邊咧，其實有冇啲挑戰啊、難處啊？有㗎，因為咧我哋要喺好短嘅時間咧係完成嗰集嘅製作啦。尤其電視咧，我哋電視咧基本上2日個 full day 就要拍起一集㗎啦。咁後期製作咧就要用半年嘅時間，6個月嘅時間。哇都幾唔容易喎。咁 production 咧，其實咁你嘅角色係做啲咩嘅咧？係咪要剪片㗎？剪片又要做，與人相遇又要做，去訪問嘉賓同埋咧去聽佢哋生命故事，然後咧去將成個製作裡面即係主持啦，又或者嘉賓啦，佢哋要去訪問嘅內容咧，我要準備好咁其實咧，你哋成個即係製作過程係即係拍攝一啲嘅人生故事啦，俾即係大眾去知啦。其實點解你哋會選擇呢個行業啊？其實你做呢啲可以好多地方可以做嘅喎，點解要做呢個行業咧？咁唔同好似全福音咁樣啦，咁地面部隊就係教會啦嘛，咁one to one 或者係甚至乎呢個佈道會都係見到某部分嘅人，但係咧，即係我有感覺咧，因為我係好貪心嘅，一個人嘅力量有限噶嘛，咁點樣可以用我唯一咁少少嘅綿力，而係能夠將福音可以做到更大更闊咧？媒體係可以做到。所以呢個係福音工具，亦都係福音方法。咁 Kathy 咧有冇啲咩感動？點解你要入呢行咧？你好似以前係做院牧嘅喎，係啊，其實咧傳福音啦，無論係傳福音啦、牧養啦、關心啦，個人工作係好重要嘅。但係咧喺恩語之聲裏面咧，可以將每一個咧生命故事或者咧人與神相遇嘅故事咧帶到入屋，帶到入去人心裏面。而且其實聽或者睇嗰個人咧，佢自己可以作主導，佢可以唔使回應我哋嘅，但係佢自己回應神。我覺得好美麗，好浪漫。真係好啦！你就啱啱答咗我正想問嘅。咁你哋呢個工作即係點樣能夠祝福到人咧？就原來用生命故事係進入去每一個屋企裏邊，可以等佢哋隔住即係呢個即係屋企嘅自己屋企裏邊啦，都能夠可以睇到人哋嘅故事同埋咧，佢可以回味再回味，即係今次睇到就哎呀，佢好似講過句話，我咪可以再重溫咯，節目重溫啊嘛。咁我成個故事咧，真係好似我哋食燒雞，哇，好好味喎！連骨都掠埋，啲骨又可以嚟煲埋湯，咁啊幾好喎！骨汁又可以煲湯，又可以食肉，但係原汁原味全部冇消化晒，係唔會浪費嘅。所以呢個見證係唔會浪費。攆晒佢嘅時候，佢背熟晒呢個見證，我相信神係會喺心裏邊動工。係，即係唔容易嚇，即係一個咁嘅製作咧，就當然啦，佢哋嘅故事咧就係去
表達人哋嘅故事，同時咧咁喺我哋呢個節目咧飛越職場咧，佢哋都會講佢哋故事喎。不過我哋呢個錄影片段咧只係一個 highlight，咁等大家認識下佢哋啦。咁記得大家要 click 下邊嘅連結去聽翻1小時錄音喎，因為所有嘅精華都喺晒裏邊嘅。咁係啊，一定要聽，一定要聽。咁咧就喺呢個最後一個時間咧，都不如都講下啦。欣怡個故事咧就點樣落到喺我哋澳洲呢個地方啊？咁今年咧2026年我哋正式落腳喺澳洲 Sydney 嘅啦。咁我會喺度咧就已經正式註冊啦，成為一個 NGO 嘅團體啦。咁我哋嘅見證咧亦都會其實已經開始喺 TVB 嗰度已經播放緊嘅啦。哇，好正喎！咁嚟緊有冇啲咩嘢大計啊？諗住？我哋咧會應該喺下半年度啦嚇，我哋都好似你哋一樣啦，希望咧有電台節目，咁希望咧可以訪問多啲即係澳洲嘅華僑嘅嘉賓啦，咁讓佢哋嘅生命故事都與你哋相遇。咁樣喎，如果你係基督徒，而且你哋有好即係有經歷嘅話，你啲故事咧記得聯絡我哋喎，咁我就會將你嘅資料咧就 pass 俾欣宇，可能同你哋做個訪問，都讓大家都喺度聽下你嘅故事喎，咁我哋大家先可以 connect 噶嘛。冇錯，歡迎大家繼續與我哋聯絡。係，咁咧就希望即係今年我哋嘅節目飛越職場咧，能夠更多嘅、更闊嘅咁讓大家睇到每一個行業嘅佢哋嘅起起跌跌，佢哋嘅故事，希望呢啲故事都能夠感動你、鼓勵你嚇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有欣宇同我哋一齊啦，咁我多謝佢哋啦。咁如果你對於即係佢哋嘅工作，或者對於呢個訪問，聽完你個成個訪問內容之後，你有疑問咧，歡迎俾電話俾飛牧0426868088，0426868088。咁記得去 subscribe 同 like 我哋 channel 咯噃。咁我哋今日就喺度先。咁多謝 Elda 同 Kathy，多謝飛牧。好，拜拜。商福與你飛越職場係由商福職場鹽光使團贊助播出。如果有任何詢問，歡迎致電0430095865，或者瀏覽我哋嘅網站 www.besaltandlight.org.au。